Hallelujah！ 聽我講啦啲兄，今個月收到稅單嚇到腳軟，老細話 cut 大隻叫我執蓋走先，銀行戶口清零窮過黑夜，就去教會訴苦諗住借幾千，個組長拍下我膊頭笑容好溫暖，佢話凡事搞多唔使咁凄怨，我話我冇飯開，佢話你要忍耐，我話我想跳樓，佢話神係愛，我問佢咁點算，佢指住個天叫我祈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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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夜有祈禱日有祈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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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只要祈禱錢就會跌落嚟，只要祈禱欠債會變富貴，佢話信心大過一粒芥菜種子，繼續祈禱祈禱祈禱 no problem。 單身咗30年做咗魔法師，想搵個女朋友拖下手仔，女神當我係兵，當我係地底麗，我又返去教會問下有冇計，個 auntie 捉住我手眼神好堅定，佢話緣分未到你要靜心聽，我話我很寂寞，佢話神陪住你，我話我想結婚，佢話唔好急死，我問佢點溝女，佢又指住個天叫我祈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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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有祈禱夜有祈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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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Amen。 只要祈禱女神會愛上我，只要祈禱唔使做都有貨，佢話唔好單顧自己的事，繼續祈禱祈禱祈禱 no problem。 其實我只係想搵個人幫下手，你姓係叫我祈禱，我真係好想嘔，人哋話聽者有份，不如你借住500蚊俾我開飯先。你要去祈禱呀？拜拜！大家祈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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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夜有祈禱夜有祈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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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祈願肚餓依然係無嘢食，祈願單身依然係無氣力，唯有誠心誠意跪在地上，繼續祈禱祈禱祈禱。主啊，幾時派錢啊？